好，咁多謝發問先。咁其實咧喺我哋出界嚟講啦，我哋其實係有一個好完整嘅編更制度嘅。咁例如啦，我哋你可能見到有陣時 promotion 可能點解你有陣時咁少人啊，或者人數唔夠？其實我哋並唔係唔出現咯，而係我哋有啲有啲莊員可能會係喺設計方面啦，亦都有啲莊員可能出咗去幫手幫同學揾唔同嘅福利嘅。咁其實我哋分配工作上面係希望可以帶到更多嘅嘢俾同學啦。咁例如大家都知可能福利方面，我哋真係要揾人落手落腳。真係就係即係出去唔同嘅地方揾嘅，所以我哋有啲莊員真係出咗去。咁當然 promotion 嘅時間係好重要啦，但係我哋都安排咗唔同嘅莊員留喺度嘅。咁同埋我哋有啲莊員真係可能學業上真係有啲忙嘅，但係呢個只係一個短時間，我哋係互補不足咯。我哋係如果你忙嘅，我幫你頂；如果你如果到我忙嘅時候，你幫翻我頂。呢個係我哋互相嘅幫助。首先多謝你嘅問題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咧本身咧我哋12個咧都係嚟自唔同嘅院校啊咁樣。咁其實我哋一開始都係即係可能話唔係真係咁有默契咁團結啦。但係其實真係經歷咗呢2個禮拜之後咧，其實我哋真係有呢個進步喺度，我哋真係越嚟越團結啦。同埋我哋係真係每一晚即係都係話已經知道係我哋一定係要開會咁樣嘅。咁同埋我哋都係已經會即係。我哋其實係有時開會係真係齊人嘅，因為我哋會12個都試過一齊通頂咁樣啦，做好多唔同嘅 promotion， 做咗好多手作嘅版咁樣啦。咁其實我哋係即係有呢個進步喺度，其實我哋係真係已經係越嚟越團結，同埋我哋係有嘗試去解決我哋自己嘅問題啦。例如我哋會有一啲嘅真心話嘅分享咁樣啦。咁其實我哋亦都會分配好我哋自己每一個成員嘅工作，即係邊個做邊一 part。咁其實我哋都係有做到呢樣嘢嘅。所以如果我哋上咗莊之後，我哋一定會越嚟越團結，為呢一個嘅學生會做得更好。多謝。係啦，好多謝你嘅發問啦。好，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喺即係為咗完善呢個制度之下咧，其實我哋咧有一個分工表嘅。咁如果同學咧想知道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個 board 嗰度 minutes 咧嗰度，我哋有寫到我哋嘅分工嘅。咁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嘅即係做嘅嘢啦。咁其實咧即係我哋咧都相信咧，就算呢個人咧可能唔喺度咧，其實我哋都有做緊第二啲嘢，係即係都係幫緊呢件事嘅。亦都事實嘅證明啦，我哋犧牲係啱嘅。個原因就係好似我近期咧，其實我哋攞到一個最勁嘅 welfare 啦。咁咧就係講緊話6000蚊咧就可以考到車，係啦，6000蚊包晒所有嘢。咁咧，所以咧其實我哋咁另外咧，我哋仲有咧20幾個 welfare 咧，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嘅即係會互相就時間啦，咁亦都要就翻商家嘅時間啦。咁就即係有啲人可能喺度sit counter 嘅時候咧，亦都有同學咧，其實出咗去簽 contract 啦，亦都揾緊其他嘅福利俾到同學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都明白即係我哋亦都有做到一樣嘢，就係咧我哋有交 NA 時間嘅。咁咧亦都俾即係我哋有個統籌啦，咁我哋就會知道翻同學有啲咩唔喺度嘅咁樣咯。好啦，咁今日第11屆候選內閣嘅 debate 正式圓滿結束，多謝各位同學參加啦，更加多謝各位候選內閣嘅準備啦。